咁啊，今日鳩師傅就教你哋一招點樣去判斷一條女嘅情感經歷豐唔豐富啦嚇。有時你問條女拍過幾多個男朋友咁樣，佢唔會講真話嘅。咁鳩師傅教你點樣去判斷，你就睇佢平時發朋友圈嗰啲相啊。如果佢啲相佢成日係孭好多啲名牌手袋、包包嗰啲乜撚嘢，喵喵啊、Gucci、LV 啊呢啲奢侈品嘅手袋。如果一條女佢孭嘅手袋超過2個，基本上我覺得佢嘅感情經歷一定係相當之豐富噶啦嚇。佢孭嘅手袋由乜嘢愛馬仕啊、LV、Gucci、Dior全部有晒，超過3個。我甚至覺得呢一條女基本上係結咗婚噶啦，因為呢啲嘢往往係男人送俾女人嘅。同埋除咗手袋之外，你要睇佢啲相，佢有冇戴頸鏈。有好多時候，你一睇嗰條女張相就知佢戴住嗰條頸鏈係嗰啲乜撚嘢卡地亞嚟嘅，寶格麗嚟嘅。呢啲嘢多數係男人送俾女人嘅，係有特殊意義嘅。佢有好多條奢侈品嘅頸鏈同埋手袋，講明佢經歷過好多男人啦，知唔知啊？當然我唔係話全部都係，我講嘅係大數法則嚇。咁有啲閪女唔好喺度抬槓，你當然有一部分嘅女係自己去揞錢買嘅。我講嘅係大多數時候，90成以上嘅女，基本上呢啲嘢係男人送嘅嚇。抖音。